呢一行啲人唔多唔少都相信有啲信仰嘅。哎呀，我入嗰間房聞到某啲嘅氣味，咁唔知係咪有啲乜嘢唔好嘅嘢去催谷我，跟住令到我覺得好薰陶之下開嗰張單。你打開門做生意有陣時，啲客人客戶上啊未必特別可能討好呢樣嘢噶嘛。咁所以你話係咪一定要嗰個神一定要張揚露出嚟，或者要見到門口，其實就唔一定嘅。有啲人咧就中意咧就放喺自己嘅員工房啦、休息房啦，亦都得。咁啊，有啲人亦都即係可能有一個特登開咗間房仔，或者辦公房又得。有啲人咧亦都係擺咗喺個 reception 下面，即係咪一個格仔係啦，咁啊都得，咁咧其實冇問題嘅。只要我哋放神佛咧，呢啲佛像咧就唔好個高度唔好低過腰以下，其實就基本上冇乜問題咯。咁所以你話喺嗰個泰國佛像去擺放係咪一定要見到？其實就唔重要嘅，因為你記住啊，你拜嘅神唔係俾客戶拜，係俾你自己拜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有一個禁忌嘅，就係嗰個安放佛壇嘅背脊。咁我哋安放佛壇嘅背脊一定唔可以廁所。咁啊，泰國佛係好就忌呢樣嘢嘅。係咯，因為你其實有啲客可能都唔係呢一個宗教，可能你係啲宗教，咁又唔排除佢哋見到呢啲嘢都會有啲疑惑嘅。費事俾人疑惑啦，你又可能又要解釋，又要各方面，咁就比較麻煩。咁所以其實唔一定要 show 出嚟嘅，係絕對唔一定嘅。咁可唔可以教下我哋點樣分唔好嘅牌類咧？等即係喺人哋唔熟嘅情況之下，又想去考究一下、嘗試一下嘅時候，就唔好有個伏咧。嗱，其實伏呢樣嘢咧都係嗰句啦，樹大有枯枝。請神啊，或者係請佛像，其實我哋唔多唔少都一定要自己一定要去做功課。但係有啲人當然啦，喂，我邊有時間去？我就拜神啫，我想求財啫，仲要去做功課揾資料啊嘛。咁有冇直接途徑啊？冇錯，咁樣直接途徑啊，有嘅。你咪第一個最直接、最安全嘅，你可以揾我啦，係啦。咁當然你揾有你自己有相熟相識、信得過嘅，即係佛牌商，咁咪香港其實都好多嘅。係啊。咁你都可以揾佢哋嘅。咁啊，亦都第二種咧，亦都可以直接去泰國求啦。哦。啊，但係你去泰國求咧，就唔好諗住喺嗰啲鋪頭仔求啦。咁啊，泰國有好多佛牌店嘅，其實都即係啲鋪頭仔，唔喺寺廟。唔係話佛牌店，泰國嗰啲佛牌店啲佛像或者佛牌有問題，係只不過都係嗰個樹大有枯枝始終，同埋加上我哋遊客身份，佢實當你扮你即係你都唔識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千祈唔好喺嗰啲商場仔或者商店仔咯，或者地攤。地攤嗰啲咩窄到窄嗰啲地攤咧，你係中硬服嘅基本上 ，OK。最安全穩陣就一定係揾間寺廟喺寺廟裏面求係最好嘅。係。但如果你話揾妙音天女咧，四面神妙音天女數一實跌，咁啊基本上香港冇乜地方有啦。咁啊只有我師傅即係我哋條傳承咧係最正宗妙音天女，咁啊妙音天女可以揾翻我。好啊！如果詳情想了解嘅可以揾太師傅咯。咁另外喺拜神上咧，究竟做美容行業拜泰國神，我哋供啲乜嘢係會最旺生意咧？其實咧，泰國佛、泰國神咧，佢哋係好中意鮮花嘅。鮮花。我以為化妝品添。化妝品係還神用嘅。哦。你未成到個願，你千祈唔好還神。你大願望嘅意思，如果你係講錢財願望，你中咗7成，我都當你中㗎啦。係啊。你都要還㗎啦。係咯。但係你唔好冇中，你走去還。呢個係真係嘅喎，咁嘅喎，唔係話唔係喎，我都想回饋多謝佢，唔使啦，你如果想回饋多謝佢，你就出去將啲錢捐錢，個功德回向翻俾嗰個菩薩或者供嗰個神就得㗎啦。但係你話有啲譬如招財女神冧卦，或者啲女性嘅天神咧係好中意還化妝品同埋香水。係。啊，咁嗰啲係還神，就唔係攞化妝品去供佢，記住。係。同埋還完咧，嗰啲化妝品會過期啊嘛。好多人就係儲埋一大堆嘅，係咯，請你清咗佢。哇，好大塵喎！唔得㗎，啲神會好討厭㗎，啲神係唔會中意坐落嚟㗎，你咁樣好大鑊㗎。我見到好多啊。係啊，好多，我成日都睇風水都見，哇！你一大堆未清喎，你啲全部啲神係唔會中意呢樣嘢㗎。係咯。你問我哋人都唔會中意有啲過期
化妝品你有陣時當然係啦，你明白你都會唔舒服囉攣，你明白？用咗皮膚會敏感喎，咁你即係話你教佬擺啲過期嘢俾我啱唔啱？所以我哋就絕對會比較避忌呢樣嘢咯。咁嗰啲化妝品記住，化妝品唔係攞嚟供神，係還神。我哋供神就還供神，供神我哋每一 day 都可以做，每一敬時定候都可以做。譬如我哋一般常用嘅就係時令水果啦，最簡單。時令水果係最穩陣㗎啦，但係咧花係最重點嚟㗎。其實咧無論喺中國定係道教定係喺泰國佛教，其實花呢樣嘢咧都係離唔開同拜神有關。只不過道家或者係中國，我哋會變咗用香裝嗰啲香，係啦。其實香同花個原意本質咧有一個共同嘅特點咧，就係我哋人類本身有陣臭味嘅。係啊，啲天神落嚟嘅時候咧係唔中意我哋人類嗰陣除，就係透過啲花去辟除咗我哋人類嗰陣除，啲天神就會到位㗎啦。哦，所以咧我哋特別中意用花去供泰國佛。就特別，亦都花本身就係代表住未用桃花呢樣嘢啊嘛，咁所以供花用花去供神佛咧係最好嘅。所以每一次大家去拜泰國神嘅時候咧，可以攞啲花，咁啊咩顏色嘅花都得㗎，其實白色啊、紅色啊、蘭花都係得嘅。咁你就攞住嗰盆花，就喺供壇之前咧就去稟佛，咁你念你相關嘅經文啦、咒語啦。咁啊，如果唔識念唔念嘅，咁你咪誠心咯。咁你同個佛菩薩或者天神講啊，多謝你保佑我生意點業績有增長，跟住將盆花就安放喺嗰度咧就得啦。一樣啦，花唔可以借嚇，因為勤力去更換或者換啦。如果供花唔得，第二招絕招就係叫噴花味香水。呢我成日都做。呢個係又係好勁嘅，呢個又係好勁嘅。每一次。嗱，譬如我哋拜泰國佛一定啦，水離唔開，一定要日換㗎。你可以唔裝香，絕對可以唔裝香嘅泰國佛，可以唔裝香。泰國佛可以唔裝香嘅，你可以換水。你千祈唔好有個爐吉爐喺度，但係你又唔裝香咁，最就呢樣嘢，你其實可以唔裝嘅，但係水一定要有。係水咧喺熟水咧，你要煲過啲水啊。水咧係第一，我哋用水供。第二樣嘢咧，水亦都係代表住嗰個地方四方潔淨，代表住發壇嘅意思嘅。係。咁所以水咧就一定要日換。香你可以唔裝，但係水你可以日換。咁當換咗水啦，整好花啦，咁我哋咧每一天開鋪拜神之前咧，我哋就喺嗰個前面嗰個空間就攞啲花味香水，就唔好噴自己喎，係噴嗰個壇嘅上方，你唔好對住個佛像噴喎，係噴佢嘅上方。係。OK。咁嗰啲香味咪落嚟咯，咁你啲香味一落嚟咧，你就想像個神就會到㗎啦。咁你就爭取喺嗰時間，你就諗願望啦。最好求願望咧，其實啲人成日都問我㗎，拜泰國神，我講廣東話，你識唔識聽啊？後邊度講泰文啊？識嘅。其實佢哋就冇語言界別嘅。其實佢哋只不過係聽係咩？揭取我哋腦袋裡面個畫面同埋信息嘅啫。咁所以你喺求願望嘅時候，你心裡面一路講。兼你腦袋裏面見到個畫像係你個鋪頭嘅，譬如我見到我鋪頭有好多客戶入咗嚟啊，每個客戶咧都肯同我碌卡或者去俾現金、俾錢幫襯好多嘢啊，所以我今日結尾咧數銀紙數得好開心，我見到畫面情景呢啲力量係最勁啦。咁咪趁住嗰陣花噴完嗰啲香水噴完咧，你就喺嗰 moment 求神咧係最靈驗嘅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咁噴耐啲，噴勁多，許勁耐。當然，如果允許嘅，你明火點蠟燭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小心火種。唔方便就噴香水，噴香水都係一個非常之有效嘅方法。係點解要講開呢個話題咧？就係有啲客唔中意聞到嗰陣味嘅就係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嗰陣咧，其實嗰啲花味嗰啲香啊嘛，即係有啲檀香或者檀香應該好好㗎啦。有啲係嗰啲唔知有茉莉花又印度花香嗰啲嗱，其實泰國好多香咧都係有嗰啲即係香味嘅。咁但係你記住人哋嗰邊泰國，但係我哋香港咧有啲人真係唔會接受到呢啲味道嘅。咁亦都係咪我唔用嗰啲味道嘅香，就係啲泰國神唔中意？唔關事。本身香喺最原始泰國最原始啲香咧都係冇花味嘅。都係檀香，都係用藥粉去做嘅。
咁所以其實我哋如果真係挑選揀香咧，其實揀翻啲最普通嘅檀香嘅香咧，其實就得㗎啦。咁你如果你唔方便咧，你可以裝臥香嗰啲線，即係一條打橫嗰啲啊，又得。線香。或者裝嗰啲三角塔嗰啲檀香，我講檀香圓錐啲檀香，你千祈唔好揀嗰啲咧有花味嗰啲香。其實嗰啲花味嗰啲香咧，其實嗰啲係純化學物質嚟嘅，係純化學物質嚟嘅。其實嗰啲天神未必會好中意嗰陣化學物質嘅，我想講。同埋始終嗰啲化學物質咧，亦都我哋人長期吸到咧，其實亦都係唔健康。哦，係啊。一個無煙香，一個啲有味香，都係化學物質重㗎啦。無煙兼有香味啲係更重嘅 cancer 毒藥嚟，砒霜香嗰啲叫做，你明白？所以當然你用亦都冇所謂，但係只不過即係話俾你聽，我哋其實用一啲普通嘅檀香咧，其實都已經好夠㗎啦。又或者如果啱啱講咯，如果你唔裝香，咁你咪可以換水咯，咪噴香水咯，都係好勁啊，都好中意啊啲天神。可能都會供一啲比較偏門嘅嘢㗎，咁又可唔可以帶領我哋去認識嗰種偏門嘅嘢？有兩種嘅喎，我知道。再一次令到嗰個顧曼童再一次被拋棄。